好啦，嚟到最後一條例題啦。咁呢條例題咧就同前邊做嘅嘢咧就有少少唔同嘅。咁而呢一樣嘢咧就即將會帶落去咧我哋下一份筆記嗰度去用嘅。好嗱，我哋先望一望題目先啊。嗱，題目入邊咧而家咧就俾咗個多項式大家，咁咧就話呢個多項式咧係可以俾 x 減二咧係整除嘅。嗱，我哋前面咧一路咧都係同大家講咧，除邊個除邊個嘅時候咧有餘數係咪？咁今次咧就試下咧就做整除啦。嗱，我哋諗一諗，如果係整除嘅話咧，咁個餘數係啲咩嘢咧？係啦，好簡單啫。咁餘數應該係零嘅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點揾餘數呢樣嘢咧？咁就同前邊嘅做法係相同啦，都係做翻嗰三步嘅啫。步驟一，首先屈呢個簡單嘅多項式等於零先。步驟二，一秒就計咗 x 啦，計到 x 之後就將呢個 x 咧代翻入去大大件嗰個多項式度。咁呢個咧就代表係當佢除 x 減二嘅時候咧，嗰個餘數嘅計算方法。咁代入嘅過程咧，其實就同你係咯，即係前幾份筆記第六份、第七份係咪函數嘅時候咧，係完全一樣嘅。咁啊，剩翻係啲加減乘除運算啦。咁你撳一撳計數機啦，咁應該好快脆咧就計到 k 咧係負9嘅。